正所謂日防夜防，家賊難防。觀眾鄭先生同我哋報料，佢表姐今年已經70幾歲，同80幾歲嘅老公同埋103歲嘅媽咪住喺啟德一個屋邨。特登請咗個工人姐姐嚟幫佢哋手照顧個老人家，咁點知喺夜晚，工人姐姐係趁住半夜嘅時間，3個長者係熟睡嘅時間，佢就特登偷咗入去間房度偷鎖匙，咁然之後佢就喺嗰個半夜嘅幾個鐘之內，就將2間房嘅鎖櫃打開，咁然之後偷走所有金器。咁因為嗰日星期六佢係公眾假放假，咁佢放假嘅情況底下，咁佢就嗰朝頭早8點零鐘就攞住三袋嘅行李，就聲稱就話攞落去回收環保，寄去第二個國家俾人哋。咁所以就將連隨埋啲贓物，咁就一次過就攞走晒。咁而當日因為佢放假，去到夜晚8點鐘佢都仲未返，曾經致電或者 WhatsApp 過去，但係佢已經個電話係打唔通，同埋 WhatsApp 佢唔到，佢已經脫離咗嗰個群組。咁直至10點鐘咧，咁我表姐通知我嘅時間，我就即刻叫佢睇一睇啲護照、身份證同埋櫃桶，咁發現所有嘢都變咗吉㗎啦，已經全部冇晒。平時咧，我同我先生就瞓呢間房嘅，咁啲錢同埋金器咧就擺喺呢個櫃桶。姐姐就瞓上格床，媽媽就瞓下格，啲錢同埋啲金就擺喺個櫃桶入邊。姐姐有呢個零月咧，因為新嚟啊嘛，咁佢表現都暫時都叫 OK 嘅，亦都冇任何異樣嘅，因為佢都照顧得婆婆比較好嘅，咁所以喺冇任何防備嘅情況，咁而3個長者都好信任佢嘅情況底下，跟住就有陣時會係佢哋開櫃桶啊、攞錢啊，或者啲金器啊，都會俾姐姐見到佢有呢啲嘢，咁所以姐姐係親眼見到，亦都知道佢條鎖匙擺邊啊，啲金器擺邊啊，啲錢啊嘛擺邊啊，咁就估計間房入邊咧，就大概有10零萬嘅現金，而金器保守估計就有3對龍鳳鈪啦，有一條粗嘅金鏈啦，有一隻幼嘅鈪，大概當年嘅價值加埋，大概係我估計係大概10萬左右啦。咁今時今日個金器升咗，咁當然係唔止呢個咁嘅數字咯。姐姐失咗蹤，據講都冇返到印尼，於是我哋打俾中介公司負責人查詢。你哋揾唔揾到嗰個姐姐？我哋報咗警，咁因為其實我哋揾唔到姐姐，我哋都去咗嗰個姐姐嘅屋企，我哋去到見到佢媽咪，但係見唔到姐姐個本人，咁都問咗佢個媽咪就話咧，姐姐就寄咗一箱行李，寄咗個行李寄咗翻去啊，但係咧就冇聯絡過，亦都冇翻到去。佢哋寄翻去嗰個 keep 啦，你哋有冇開過嚟查證入邊有冇啲贓物喺度？但係兩個金器係冇可能咁樣寄翻去嘅，咁但係我哋都唔知啊，但係我哋投訴到咧，就基本係冇嘢嘅。我哋擺咗警署同埋擺咗領事館啦。佢媽咪嗰個好似我哋個短片啊嘛，咁就都俾埋領事館同警署啦已經。我哋最希望嘅就係揾翻個姐姐出嚟，估計佢嗰個現金或者係啲金器都可能會寄走咗。咁只不過係希望，既然有人犯咗法，我哋希望捉得到個人，俾翻香港警方將呢個人繩之於法，亦都警惕我哋其他嘅後生一輩留意翻，如果係嘅多啲關心老人家咯。